跟住無啦啦9月尾要搞多2日咯，再俾多500蚊佢啊，係每個數啊。哦，明解。你睇下佢幾和味啊！我想講你每個數500蚊，你嗰度50000蚊咯。哦，知道。俾邊度啊？俾學生會，學生會俾嗰間公司咯。係啊，佢有啲 event management 嘅公司嘅。哦。但會唔會收你50000蚊啊？有幾多個數啊？你哋100蚊係嘛？哦，咁多個數嘅咩？即係主要你都唔會係琴日先同我講咯，係咪啊？你唔係星期6日已經知道會打風嘅咩？